第一身視角高清彩耳啊！一路自己望住，可以睇住佢，一嘢夾埋去，哇，好治愈啊！呢種感覺。有咗呢個自動水平功能咧，就唔同坊間另一啲同類型產品啦。無論你個耳撩點樣擰咧，啲字咧都係向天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Outdoor Living 同 Wild Living 嘅店長，我叫飛機。今次同大家介紹咧，就係我手頭上面呢個高清彩耳器。無論鏡頭嘅質素啦、功能啦、設計啦，甚至乎配件咧，都係同類型產品嘅天花板嚟嘅。來自 LED 打燈、高清鏡頭、放大率超誇張啊！自動水平功能，你點樣轉咧，個影像都係向上嘅。專用手機 Apps 睇得一目了然，仲可以影埋相添。轉彎設計配合人體工學，12個唔同形狀嘅配件，醫療級別直膠配件，保護耳道。IP67 防水防塵鏡頭，特別設計保護罩，防止咧撩下突然間擺得太入啊！專用收納盒收藏起上嚟，超方便啊！喂，店長撩耳仔唔啱數喎，唔應該撩個耳仔。咁樣講啦，咁有時小朋友可能話耳仔入邊痕啊，或者有嘢咧，好似一個鏡頭仔咧，伸入去望下，攞嚟檢查咧，亦都係非常好一個 tools 嚟嘅。甚至乎啊，你俾人問候條脷有冇毛嘅時候咧，你都可以翻即刻自己檢查下，睇下有冇毛先。咁佢嗰個第一身視角咧，係透過一個專用 Apps 咧，俾翻你睇嘅。前邊咧有個高清鏡頭啦。當你連接嘅時候咧，首先咧着咗個彩耳器先，然之後咧呢度撳 Connect 啦。咁佢就會問你加唔加入 WiFi 去連接嘅。咁你撳 Join 啦，駁咗之後咧，咁佢就話 OK。你喺個 Apps 畫面入邊咧，就會見到個高清鏡頭咧，影到個影像噶啦。咁用咗500蚊嚟試下佢個放大率究竟有幾勁啦。個5字咧，哇，原來入邊好多細嘅 HSBC 啲字仔喺度噶。咁佢仲有一個自動水平功能嘅。當你咧撩緊耳仔嘅時候咧，隻手喺度左轉右轉咧，個5字咧一路都係向上嘅。無論你個耳撩點樣擰咧，啲字咧都係向天嘅。無論你向上向下都好，應該喺上邊嘅咧，佢就會顯示喺上邊嘅。有咗呢個自動水平功能咧，就唔同坊間另一啲同類型產品啦。你一轉咧，轉到你頭都暈埋，你都唔知邊度上邊度下噶啦。跟住真係放入隻耳仔度睇下啦。下低呢個掣咧，撳住佢咧，會有一個錄影功能。咁可能有啲朋友仔話：喂，撩耳仔啊，唔係幾啱數喎。咁你咪當檢查下咯。打晒燈，所有嘢一目了然啦。哇！咦，我隻耳仔都 OK 乾淨喎，係好多毛啫，條脷就冇毛啦。耳仔好多毛，總共咧有成12個唔同嘅頭嘅。藍色呢啲咧就係一啲醫療級嘅直膠，摸落去咧軟腍腍嘅，就對個耳道個保護就更加好啦。咁你可以扭一個頭出嚟，轉另一個頭咯，或者可能你屋企人每人用一個唔同嘅頭咧，咁啊衞生啲啦。店長最中意佢咧就係呢個頭啦，有一個夾仔咁樣嘅，你輕輕捏住呢度咧，咁個夾仔咧就夾埋噶啦。一路自己望住，可以睇住佢，一嘢夾埋去，哇，好治愈啊！呢種感覺。咁同一般咧死刮爛刮嗰啲咧，咁我相信呢個咧保護耳道咧嚟得好好多，因為你可以真係睇住佢好精準咁樣夾佢出嚟，掂都唔掂到個耳道咧，都可以清潔到啦。仲有一個細心位咧，就係直不甩咧擺唔到入去個耳道度噶嘛，佢可以咧彎曲嘅，你可以咁樣扭一扭，再整翻個 S 型出嚟，就翻你嗰個耳仔嘅形狀咧，咁都可以做得到嘅喎。見到呢支棍上邊咧有啲黑度喎，攞嚟做咩嘅咧？可以裝呢個專用嘅保護罩落去，咁變相咧你放入隻耳仔嘅時候咧，咁嗰個 protector 咧就會頂住你嘅耳仔咧，就可以咧多重保障啦。佢個鏡頭咧係 IP67防塵防水嘅，係個鏡頭啫。咁後邊呢個位咧就唔防水，所以唔好成支抌落水啦。充電方面咧就 USB Type-C 充電咧就可以搞掂噶啦。仲有一個好細心嘅設計咧，你用下咧點解知係暖地嘅咧，好似熱地咁咧，係一個特別嘅設計嚟嘅。佢前邊呢度咧係恆溫35度咗緊咧，佢撩耳仔嘅時候咧更加舒服，更加自然嘅。仲有個超細心嘅收納盒啦，個 protector 可以擺落去啦。咁呢個盒咧就一次過收藏晒㗎啦，跟住呢個彩耳器咧擺埋落去。搞掂呢個高清彩耳器咧，無論鏡頭質素啦、功能啦、配件嘅齊全度啦、設計啦，同埋咧個收納方便嘅程度咧，絕對係同類型產品嘅天花板嚟嘅。咁我哋賣緊嘅咧都係香港行貨，有1年保養嘅。希望大家用咗呢個高清彩耳器之後咧，下次要檢查耳仔或者要清潔耳道嘅時候咧，咁都可以睇住嚟搞，清楚又方便啦。希望大家中意飛機店長嘅推介啦。喂，咪住，記得 download 我哋手機 Apps 同埋加入我哋 WhatsApp group，入邊有晒我哋最新優惠同最新推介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